一個 Daisy 嘅曲味咧，就係 GD 嘅同款香味啊 ！GD 都有介紹過呢個 diffuser， 佢148蚊有2支啊，佢每支有成500ml啊，勁大支啊！係冇懸念，必買插一支，跟住已經話係勁香咯，哇！成間屋都係嗰陣味，其實平均一支可以用到60日㗎，長達香味去到60日，真係2個月。你唔好見佢以為咁細個，係法國頂級嘅調香師調配成條拉。本身呢一個系列咧，其實全部都好聞嘅，最受歡迎嘅一定係 GD 同款佢嘅初菊味啊！佢喺呢個 Happy Day 嗰個節目入邊咧，送俾人嘅一個禮物啦。咁佢用咗咧個後調咧個 base 咧，就係用咗佢嘅棉花啦，同埋麝香啦，同埋香草嘅。咁聞落去嗰陣味咧係淡淡得嚟咧，係非常之幽香啦，同埋係甜甜地嘅。用咗呢個香棒咧，去令到嗰個香味好平均散佈喺每一個角落啦。加上咧係非常之安全啦，佢用咗植物性嘅乙醇啦，同埋植物性嘅萃取嘅配方啦。即係有陣時喺出邊哇覺得100幾蚊買到嘅 diffuser 會唔會係好有化學成分嘅咧？咁但係呢一個咧係完全唔會嘅，加埋有 GD 嘅效應，真係必定係推介。平時咧我就中意呢啲咧擺喺間房嗰度咧聞住瞓覺啊，咁都覺得自己係特別瞓得甜啲，或者擺喺書房啊，或者擺喺個廳度啊，咁樣都 OK 淡淡，或者擺喺洗手間啊，都係人氣爆棚，所以大家一定要 keep 住留意。即係佢呢一個咧係非常之大熱啊！喺韓國嗰度咧，佢當地專門店嘅係咁俾人哋掃啊！佢呢個靠呢一個擴香氣 diffuser 咧，去令到紅遍全韓國咯，所以連 GD 咧都係有用嘅。而且咧，佢喺韓國嗰度咧，無論你走入去啲 coffee shop 啊，或者係佢嘅衣味啊，韓國嗰度咧都會幾乎聞得到 Hatress 嘅香味咯。148蚊有2支，好抵啊！一支500ml啊，即係話148蚊咧，你攞咗1列嘅香薰翻屋企喎，150蚊都唔使，已經有500ml。我推薦嘅就係呢個 A1 GD 同款香味小初菊，必買。我就係推薦 A4，因為佢係超高級嘅木質香 Hotel Wood 啊，佢聞出嚟係超高級。你哋覺得大支咧，驚用好耐咧，買細瓶係啱啊。咁 for 一啲咧，可能真係唔想買咁大支嘅 diffuser， 你買個細嘅，咁佢會再濃縮啲嘅。咁佢由1級嘅調香師調製啦，咁佢入邊嘅乙醇咧係由植物性萃取，所以有效降低佢個危險嘅成分嘅，非常之安全嘅。添加咧佢嘅積雪草、魚腥草咁嘅萃取物嘅。咁佢每一支其實可以 keep 到長達60日㗎。佢隻都好香，香味咧係啊，香味真係有記憶點啊！你聞一聞嗰陣味，你已經會諗翻以前。係啊，佢係99蚊有2支啊，99蚊有2支。我同發發嘅私人推薦 Bad Cherry 啊，甜美嘅果香。因為佢前後咧，其實而家呢度有10種味道俾大家揀嘅，所以其實都真係幾多選擇嘅。用好耐咧，買細瓶係啱位。係啊，即係香港始終呢個蝸居。係啊，同埋可以快啲換味㗎嘛。國民品牌係冇懸念。必買